呢一集同大家講下我的10大香港懷舊汽水。喺我成長嘅年代，汽水係好受歡迎嘅飲品。當年好多士多飯館都有裝滿凍水嘅汽水箱。天口慶嘅時候，同朋友一人一支可樂或者歌啦，挨響汽水箱旁邊，一路嘆汽水，一路傾偈，都幾寫意噶。嗰陣香港有好多唔同牌子嘅汽水，有啲今日已經消失咗，當然有啲仲喺度啦。同大家一齊追憶一下。第10位，士巴汽水。一講起士巴汽水 SPA， 一定想起才女林燕妮以及係填詞人林振強，因為佢哋兩姊弟嘅專翁，乃係士巴汽水廠嘅廠長。當年士巴有橙汁、好樂即係 Cola， 同埋紅卜卜嘅車厘子汁等等。而最賣得嘅呢，就係個名好好聽嘅美提露啊！呢隻提子汁響當年競爭激烈嘅汽水市場當中，都曾經分過一杯羹噶。第9位，大同汽水。響菲律賓創立嘅大同汽水 Cosmos Aerated Water， 1946年進軍香港市場，由大同第2代黃如鴻先生領軍，成績響當年嚟計算唔錯噶。響50年代成長嘅香港人都好記得大同汽水，佢哋嘅沙士、青檸、忌廉梳打同埋菠蘿汁汽水都係伴我哋成長嘅飲品啊。第8位，新奇士。嚟自美國嘅新奇士汽水，記得響我細個嘅時候，只係有橙味同埋檸檬味兩種。由於佢好夠氣啊，夏天飲特別解暑。呢間美國公司規模唔係講少噶，所以今日仍然活躍於全球嘅汽水市場，好嘢。第7位，芬達。好記得7172年左右 Fanta 打入香港市場嘅時候，係叫做發達汽水，當年只有提子味。呢間可樂子公司嘅 Fanta 原來同納粹德國有關嘅喎，呢方面大家自己上網睇啦。芬達今日仍然健在啊，皆因市場推廣做得好啫。甜甜芬香啱晒你，才喜可快樂地飲。齊齊開心芬達開心樂園嘅汽水。第6位，保利。記得我阿媽生前最中意飲嘅汽水就係保利橙汁，貪佢冇氣啊，冇氣嘅汽水真係吊詭啦。記憶所及，保利仲有提子汁同朱古力奶。當年保利好中意揾啲着住泳衣嘅靚女嚟賣告白，可能貪佢哋夠青春、夠陽光、夠養眼啦。第5位，維他奶。維他奶戰前1940年已經面世，關於佢嘅創辦人羅桂祥同埋佢嘅歷史，其實都好 juicy。個人嚟講，最難忘嘅當然係冬天嗰陣響學校小食部飲熱維他奶啦。個樽熱辣辣，仲可以暖下對手噶。呢方面相信係好多香港人嘅童年回憶啊。第4位，百事可樂。揀 Pepsi 上榜好過癮嘅，皆因我5、6歲嘅時候好中意玩百事可樂贈送嘅東京世運會公仔。其實百事可樂50年代已經進軍香港市場。1964年派咗佢哋嘅法律顧問，即係後嚟做咗美國總統嘅尼克遜到香港訪問，由香港代理維他奶嘅羅桂祥親自接待啊。Pepsi 響80年代大玩盲試，力撼可口可樂，呢啲都已經成為歷史啦。第3位，玉泉七喜。60、70年代，玉泉同七喜係向香港最受歡迎嘅汽水之一，但係點解響歡樂今宵經常有啲藝員幫玉泉同七喜賣廣告呢？後嚟先知道 TVB 嘅董事利孝和夫人嗰間聯合汽水廠係玉泉七喜嘅代理啊，唔怪之得啦。我記得我呢一生人第一次飲忌廉就係玉泉忌廉 Schweppes Cream Soda， 個人情意結嚟嘅。第2位，綠寶。同樣係冇氣嘅橙汁，綠寶因為一個70年代初響半島酒店拍嘅電視廣告，而成為咗我哋呢班60、70年代成長嘅人士嘅集體回憶。講翻綠寶，佢1934年喺美國創立，40、50年代已經向香港出現，一路都好受香港較年長嘅人士歡迎。我哋呢班細路其實就唔係好中意飲綠寶嘅，因為嫌佢冇氣，飲得唔鋸啊。在未公布第1位之前，要分享幾隻幾乎入到我威廉10大嘅汽水。響 Honorable Mentions 中有加拿大汽水，呢一隻汽水我其實從來未飲過，
但係細個執汽水蓋嘅時候就見過啦。後嚟大啲先知道，原來加拿大汽水就係 Canada Dry。百寶，味道極似七喜嘅百寶，原來係佢嘅英文名 Bubble Up 嘅音譯。百寶響50、60年代嘅香港係頗受歡迎噶。白雲，大陸汽水珠江牌白雲汽水，有沙士、白檸等等。我細個嗰陣響北角華豐國貨公司地下飲過，印象中麻麻地啦啲味道。第一位屈臣氏，香港老字號屈臣氏響1948年推出哥拉之後，又有沙士、橙汁、忌廉等等嘅汽水。我記得我讀小學嘅時候，即係60年代，每支屈臣氏2毫子咋，平過來佬汽水、可樂同百事。到咗71、72年左右，屈臣氏改頭換面啦，連個玻璃樽都型咗好多。marketing 方面，哈哈笑系列又送沙灘波，又手錶又勝，響72年嘅夏天都成為咗一個嘅熱潮啊！今日屈臣氏仲健在，產品已經多元化啦。不過哥拉、沙士呢一啲懷舊嘅名堂啊，始終係屈臣氏最令人難忘嘅汽水名稱，選佢第一冇錯嘅。多謝你嘅收聽收睇，請 like and share。